正正打飛機啊？玩撚完啦！有個笨實友四張幾嘢，呢個笨實友叫做阿占，佢隻乸核錢喎，將心變，中日夜唱佢唔掂。喂，你搶邊個啊？唱人哋老婆啦！提起個老婆扯晒火，見到你嗰度把撚火，喺度擺到都已經唔傻，仲俾你接佬唱鳩我？呢個笨實尖，認真搞笑，做電視做到落老廟。古話一代宗師不肯改進，咁笨實確係唔掂。冇你呢個 cheap 佬喺度搞 cheap，我點會跌到快過搭 lift？其實你仲 cheap 過我嚿石，正一 cheap 北京 cheap。照你嘅話法，我 cheap 到極。係啊，但係啊，佢哋要 cheap。係啊，我要面對呢啲壓力，講實在我亦唔願。睇你個樣好似幾可憐，諗起我自己更有萬字千言。佢哋中意你就捧你上天，你唔中意就你死你賤。諗起呢啲柒到幾